終於見到北極光啦，喐得好快啊！OK，好啦，前邊呢有啲屋仔，好凍啊，好凍啊！呢個鏡頭呢得20mm，冇辦法。呢度好闊啊，成個天都係啊，其實由呢邊掃到去嗰邊啊。我頭先呢開車呢，見到一粒好大粒嘅流星飛過。流星我見過好多次，無數次㗎喇，但係呢嗰一粒係好大粒㗎，唔識形容啊！主要係見到一粒，哇！同埋係有時間㗎，而家感覺呢好似弱咗少少，但係都仲係睇得好清楚嘅，因為佢係時多時少，時多時少。耳仔都有啲凍啊！哇！我有頂帽嘅，買咗頂帽啊，但係唔知去咗邊啊頂帽。真係要包實啲，好凍。睇下個 time lapse 影成點。好凍啊！而家個極光係比頭先弱咗，好彩。今朝呢，我就喺 Ham 來開車去咗一個沙灘，個沙灘名呢，我就唔記得咗啦。跟住呢，我就再去 Helensvia 去影嗰個好出名個足球場呢，喺個島上面嘅呢。咁啊，嗰度我都冇特登逗留啊！哇，隻耳仔凍啊！我就冇喺嗰度逗留啦。拍咗啲航拍，影咗2張相。今朝我都喺 Ham 來度影咗2張相，跟住就走啦。哇！而家見到啲極光，好強啊！都 OK 啊，即係以我見過咁多次嚟講呢，真係算係好明顯㗎啦。即係我對眼都睇住佢係咁喐，係咁喐。當然希望有冇得再勁啲啦。其實而家已經好明顯㗎啦，就唔係你呢度就咁睇咁明顯啊。我對眼睇都已經係一模一樣咁明顯㗎啦。我本身今日呢都繼續留喺 Rainey 嗰度嘅，即係 Ham 來嗰度嘅。咁但係呢，我就決定提早一日，因為我知道嗰邊呢就係咁落雪，越落就越大，同埋好多雲。咁我就搏一搏，向翻 Tromsø 方向揸咗好多個鐘頭車。我今日揸咗8個鐘頭車，就搏一搏嚟呢一度。唔止8個鐘喎，哇！唔止8個鐘，我諗9個鐘都有啦，唔止添啊，可能。咁就嚟到呢一度，終於俾我見到 Love the Night， 好開心，開心。點解呢度冇人影嘅，淨係得我影嘅？哇！唔知嗰部 time lapse 影成點呢？我就咁用 video 拍，我都覺得應該
即係可接受咯。咁當然啦，個 noise 嗰啲另計啦。即係我拍到 video 其實好開心噶啦，唔使成日都快鏡咁樣睇 time lapse 啊。因為你而家呢，其實現場你睇到呢個光呢，其實喺度不停咁變，亦都係變得好快嘅。所以其實我就算影 time lapse，我都要頂盡2秒去吸嗰個光好啦。如果唔係呢，佢嘅形態又 capture 唔到。好凍啊！好似成個 video 入邊呢，都冇見過我着咁多衫，但係其實我仲有帶咗好多衫嘅，只不過呢，就拍 video 嗰陣冇著咁多啦，同埋喺戶外冇逗留咁多，冇逗留咁耐啊。但係影 time lapse 就一定要逗留耐啲，冇辦法。咁我其實呢，都仲有3日時間都仲喺度，但係其實呢，我係連今晚啊我都冇 book 酒店㗎，我都唔知我住喺邊啊今晚。因為其實而家咁夜呢，我都唔知道點樣去即係 book 唔 book 到啊。因為我唔知道今晚我影唔影到嘢。哇！隻耳仔開始痛啦。頂帽去咗邊呢？哇！而家個光又好勁啊，成條啊！其實呢，你而家睇唔到，你而家睇到呢1/4都冇啊！呢條呢一路橫跨到去後邊嘅，我要俾大家睇下先得。由呢邊一路掃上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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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去到另一邊嘅其實。係咪好誇張先？唉，揾翻呢個位啦，係咪好誇張先？而家嗰啲雪呢，其實係踩到好深，我踩俾你睇下。因為後邊有間屋喎，啱啱有間屋喺後邊。條光而家係喺間屋後邊度飛上嚟喎。係啊，有冇第二個角度先？咁啦，我都其實唔係都睇得好清楚啊。我副眼鏡呢喺架車嗰度，急得滯行出嚟影嘢呢，眼鏡都唔記得帶。所以我而家呢係睇唔清楚嘅，有一個鏡頭應該都睇唔清楚我啦。因為呢度都好多街燈嘅，所以呢其實呢個光都真係好強下㗎啦。咁多街燈我哋都仲睇得到咁清楚。用個手機拍下先。哇！成條蛇仔咁嘅。一路上去到呢間屋後邊。哇！好似呢間屋後邊仲犀利。我游返去。
而家又好犀利啊！我哋又再睇多次喺呢度，跟住一路去，哇！又去到間屋後邊，哎呀，冇力啊！哇！但係呢度後邊呢？哎呀，喺呢邊呢？哇！但係呢度後邊呢，好似一撇嘢呢就冇咁靚咯，一條條就得意啲啦。哇！見到上邊有架飛機啊！喺飛機度一定睇到啊，好靚！哇，好闊啊，越嚟越大啊！我哋可以從呢一個極光呢睇得到地球嘅磁場啊！哇，咁樣睇仲靚啊！要擋住側邊嗰啲街燈呢，哇，好靚啊！哇，好大啊！個範圍越嚟越大，我喺呢邊阻住大家睇添。哇，而家越嚟越大啊！呢邊仲大啊！哇！哇！哇！我嚟咗幾日呢，都睇唔到北極光，終於有機會俾我見到。我之前呢喺Lofoten Hamlet嘅 apartment 嗰度呢，大家見到有隻窗，影到出邊有極光，係真嘅。但係呢啲極光係好弱啊，唔係睇得好清楚。加上呢，我係塊玻璃嗰度呢，我望嘅角度咧，其實我望出去，我唔係好睇到嘅啫，就唔係而家見到咁樣綠色咯。我見到可能係有少少灰灰咁樣嘅啫，其實好輕微嘅綠啦，好輕微啦。咁但係影咗出嚟，哇，係好清楚。咁但係而家呢，哇，完全係兩回事嚟㗎。我見到啊，哇，成個天，哇！呢啲真係唔知第日會唔會有360嘅相機啊！唉，睇呢極光呢，我唔戴眼鏡睇得仲清楚，老花。哇！我見過人哋呢睇極光呢，嗰啲極光可以去到粉紅色、紫色，哇！真係〜我覺得綠色已經係好靚啦，即係如果紅色、粉紅色嘅話呢，唔知係咩樣，我未見過。哦，好靚啊！好啦，講咗好多次好靚啊！哇！而家呢個角度望過去，可以望到個灣。行前啲得唔得先？其實我都唔知我而家企緊嗰啲係咩嚟嘅，因為全部地下都係雪，但係一嚿嚿。哎呀，呢度得唔得呢？睇到成條嘢彎嘛，因為佢唔係好歪嘅，因為要再行遠啲先得。哇，跣跣地喎！我其實會唔會踩咗落水㗎啦？因為呢度前面係海嚟㗎啦。但係全部都係一嚿嚿石春咁嘅嘢喺度咯，但係全部冚晒雪呢，好厚雪。哎呀，點啊？有冇啲角度可以啊？
唔得啊！呢個極光太偉大啦，太闊啦，我係冇辦法可以俾大家睇到更多噶啦，得20mm 咁上下啦。嗰邊嗰部16mm 2.8繼續影緊 time lapse， 但係個角度都係好窄嘅啫，因為想影埋個海，影埋個山，換下角度。我呢度呢見到一粒星，好古怪嘅，佢係長形㗎，好似條魚咁樣嘅喎，唔知係咩嚟㗎，我見咗好耐㗎啦。其他星都係一點㗎嘛，嗰個係一條喎，長長地嘅喎，唔知係咩嚟嘅咧。好開心啊！可以喺呢度見到北極光。雖然隔離呢有一架鏟雪車不停喺度鏟，因為今日晏晝好大雪，所以呢度啲雪呢係好柔軟，直情係粉雪，好新鮮嘅雪。所以呢架鏟雪車要好忙咁樣，係咁鏟馬路上面嘅雪。哇！好快啊！我平時咧睇嗰啲人哋嗰啲 video 咧，啲極光咧一路掃，好似骨牌咁喺度推啊嘛。哇！我頭先終於見到啦。同埋而家好似係落緊雪，係好細粒好細粒嘅。又唔同一樣啊！唔知 time lapse 影咗出嚟係咩樣啊？我嗰度係咁意嘅啫，都係。有時自己拍嘢咧，真係都覺得都幾求其嘅，真係。喂，影到啦，影到就得啦，繼續啊，一路去啦。我都冇 check 清楚嗰啲對焦啊，我就咁 set 佢無限遠就算。通常無限遠褪翻嚟少少啦嚇，我自己都唔識啊。但係咧，去到無限遠拉翻嚟少少，我覺得係差唔多噶啦。好啦，大家都睇到悶悶地啦，係嘛？唉，我啊其實係已經揸咗成日車咧，其實我係好眼瞓、好攰。但係咧，見到極光，好開心。但係其實我都真係仲係好攰。唉。